唔會嘥任何嘅錢再去其他公司咯。其實我做一個係中成藥嘅廠嚟嘅，咁每日咧都會做一啲鹼丸啊或者西丸啊，咁我一日就會做好多次，重複，大概半年左右啦。開始係咪我勞損咧好痛？我唔喐佢唔重複嘅話就冇問題，不過呢啲手指頭咧就全部痹晒嘅。我嘥咗好多資金，得唔到我個效果，仲加咗我個負擔。例如我去買嗰個 product 咁，佢話呢3個機咧係可以醫治我呢個問題，一路做咧就會叫你加呢個，咁你先可以醫呢一個，跟住再俾錢。其實有冇了解過我係乜嘢問題而去嗌我做啲咩機呢？潘小姐喺出邊揾過好多唔同嘅治療方法，都係頭痛醫頭、腳痛醫腳嘅治療方案，始終都揾唔到個痛症嘅源頭。我記得潘小姐第一次上嚟嘅時候，佢隻手咧係痛到連舉起都會有唔舒服啦，同埋有持續性嘅鼻痛，哪怕連夜晚瞓覺咧都會痛醒。咁潘小姐嚟到我哋呢度咧，同出邊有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有我哋嘅醫生團隊啦，同埋啲專業儀器，可以幫佢揾到佢嗰個痛症嘅源頭。我哋一定要有臨床嘅神經線嘅測試啊、骨科嘅測試啊，每個 testing 都有唔同。我哋一定要首先要知道咗佢 primary 點解喺邊個位置產生咗呢一個問題。如果你淨係話我要做筋膜刀，我要做咩，我連你嘅問題係咩我都唔知嘅情況下，你可以做100樣嘢、1000樣嘢，係即時會有舒緩，不過斷唔斷到尾好難講。如果其實佢係頸源性，我哋一路醫緊手，過1日2日佢又翻嚟㗎啦，因為佢個問題存在喺頸嗰度，一定要知道個根源喺邊度。你揾到個根源就可以用某一啲手法或者儀器治療，去針對性幫助到病人去解決呢個問題。覺得呢一間服務好好啦，好有耐心啦。用心啦，聽客人佢個需要，治療師要了解客人需要而幫佢去醫佢嘅痛症，唔會嘥任何嘅錢。原來可以試下手法治療，筋膜刀啦，可以舒緩到我隻手。而家見到佢舉手都唔會再有痛嘅情況，同埋起碼佢夜晚瞓覺唔會再有痛醒嘅狀態，所以我都戥佢好開心。大概做咗6-7次，咁我隻手開始慢慢冇咗個痹症。好彩有香港醫學痛症治療協會幫到我，而家我生活完全正常返晒啦。